好啦，今日嚟開箱睇下呢盒嘢喎，呢盒咧就叫斯特力嘅，咁啊呢個打磨器啊，呢個盒咧肯定係大陸嚟㗎啦，你睇下，佢話3個，呢度話4個，所以英文完全唔靠譜嘅。咁開嚟睇下有啲乜嘢啦，呢盒嘢咧就喺 Amazon 度買嘅，咁就唔係貴嘅，大概20蚊加紙到啦，咁有三個嘅，3款唔同嘅，咁你可以見到有啲乜嘢啦。呢一個咧就係320到400嘅，即係比較粗糙少少嘅。第二個咧，呢一個咧就400到60嘅，而最尾呢個咧就係1萬嘅。即係呢個數值點解咧？就係代表佢嘅粗幼程度啊。越係幼嘅時候咧就係越粗嘅，越係細嘅時候越粗，越係大咧就等於越幼嘅，即係我哋打磨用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呢個先啦。320到400，咁基本上你買砂紙都係㗎啦，買親打磨砂紙咧，通常我哋都起碼400咧就好磨得好犀利下，你已經真係好快就磨到啲膠㗎啦。咁其實佢嘅包裝咧都係每一個有獨立保護嘅。其實佢係乜嘢嚟嘅？佢就一啲係 fiberglass 嚟嘅，就一啲嘅玻璃啊，就纖維玻璃。咁你見到啦，一塊啦，咁我放大啲俾大家睇下啦。一塊玻璃啦，呢邊咧就係光面滑面嘅，就係招紙嘅啫，我哋扶手嘅啫。厚度嚟講咧都係大概3mm 度嘅。真正嘅磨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啦。你見到咧摸落去都係鞋手嘅，佢有唔同嘅 pattern 嘅。呢一個咧就比較粗糙啲嘅 pattern，就係320到400啦。咁基本上佢都幾好揸手嘅。咁我哋睇下第二個啦。第二個咧就係400到600。咁呢個咧就應該係冇咁粗糙嘅，咁我哋開嚟睇下啦。其實佢嘅包裝我都覺得都幾好嘅。咁啊，雖然佢啲字咧就亂咁寫啦，咁但係咧個個都獨立包裝，因為佢係 fiberglass 嘅緣故咧，玻璃嘅緣故咧，你好容易有機會跌斷嘅，咁所以佢就需要保護，同埋有啲硬物撞落去咧，佢都會花嘅。咁你見到啦，佢都係一個嘅同樣形式啦，都係一塊玻璃嚟㗎啦。咁跟住咧，睇翻呢邊嘅紋咧，就係斜紋嚟嘅。你摸落去咧，冇咁鞋手嘅，但係都係鞋嘅，因為咧佢都係屬於差唔多係400到600啊嘛，打磨都 OK 嘅。好啦，兩條喺度啦，最後尾呢一條咧係點樣咧？1萬嘅，呢個1萬咧就打磨用嘅。佢話咧直情可以磨到變光面嘅，咁係咪真咧？我哋可以慢慢試下啦。同樣都係有個透明膠盒嚟保護住啦。嗱，呢一邊咧就係佢嗰個嘅滑嗰邊啦，玻璃鏡面啦。咁呢邊咧就真正個紋啦。你見到其實我係用過嘅。咁你見到咧，佢裏面咧摸落去咧有少少鞋嘅紋嘅，咁但係又唔係好鞋喎。3個對比下咧，你就可以 feel 到有咩唔同啦。嗱，呢度咧就放大俾你睇下3個唔同㗎啦。呢個就最粗糙嘅，佢紋作嗰個條紋咧就好似一個梅花咁樣嘅。第二個咧，呢個咧就係比較冇咁粗糙嘅，佢嘅數值咧就係400到600啊。你見到咧，佢都係個格仔紋嘅，咁就都係比較幼身少少啦。而最幼呢一個咧就1萬嘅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 polish 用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基本上你睇見咧都好似好細嘅好密嘅斜紋嘅。究竟嗰個嘅情況係點樣咧？嗱，而家就做個示範啦。你見到咧呢一個膠咧，其實切完之後咧都有啲痕跡喺度啦，我係需要處理嘅。咁而家我咧就攞最幼嘅320到400嘅。如果我照磨會點樣？你揸手咧可以就咁揸啦，或者係咁樣揸啦，或者打平咁樣揸，視乎你嘅個人喜好嘅。我而家咁樣試下啦。呢個好處咧就係佢可以代替砂紙，但係又唔使成日去買啦，係嘛？砂紙用完兩嘢，你又要換又成㗎。你見到其實都已經有個少少光紋喺度嘅，都已經有少少拋光嘅作用嘅。咁我用完第一個啦，試下用第二個400到600嘅，再補一嘢。其實你已經見到有啲好光滑嘅狀況出嚟嘅，咁所以如果你鍾意係光身嘅，用呢個拋咧就會比較好啲啦。咁我已經用咗2條啦，而家試下用呢個1萬嘅最密嘅，睇下會點嘅情況啊！
嗱，做完呢個嘅時候咧，基本上成個已經光滑晒，見唔見到？冇咗淺色頭先個位置嘅。咁啊，成個對比起嚟講咧，呢度咧就有拋到啦，上面咧就冇拋到，你個分別咧就好大啦。咁所以如果你係諗住做啲光面嘅咧，可能呢個都幾有用喎，試下先。嗱，呢邊咧就比較啞色嘅，我究竟拋唔拋得光佢咧？呢個唔好處咧就係你一定要平先可以做到。如果你嗰個係一啲奇形怪狀紋啊，或者係橫打斜嘅紋咧，就好難做到啦。用呢邊試下乾淨啲會唔會好啲？呢度可能因為佢凹凹凸凸咧，所以佢淨係拋光到某一啲嘅位置，就唔係完全咁好。呢度凸起咗咧，反而咧個效果就唔錯啦。嗱，我再拋埋呢一格仔啊，大概效果就係咁樣樣啦。好啦，我哋試埋呢邊啦，我哋用翻最粗嗰個先。呢個就係320到400啦，同樣啦，平咁樣去磨啦。好明顯，你感覺到咧呢隻同呢個400係一樣咁粗糙嘅。你見到啦，我哋都打磨咗側邊咧，光滑咗嘅。但係呢度嗰個藍色位咧都係喺度嘅。咁啊摸落去已經好滑淨噶啦。究竟我哋攞個400到600試嘅時候會點樣嘅情況咧？400到600。因為佢已經係有不規則嘅紋嘅，咁所以你就咁拖咧都係 OK 嘅。好啦，做完之後咧，光滑程度咧係靚咗好多嘅，而呢個凸咗嘅位置咧，亦都感覺得少咗嘅。好啦，最後尾咧，我哋用最細呢一支，究竟1萬嘅會點嘅情況咧？其實咧好depends 你想個情況嘅。如果你係想噴個呢個叫 matte， 即係磨砂面咧，基本上你唔需要磨得太靚嘅，除非你真係要光面，因為光面先需要好滑去作為光線嘅反射。好啦，大概都差唔多啦。你見到咧，佢都做到呢個反光效果，但係你話係咪成塊可以唔使做任何嘢咧？又唔係嘅，佢有啲都係花咗少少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你要再耐心啲打磨一個平嘅位置，先可以令到佢完全反光啦。咁我覺得咧，如果你素組嚟講咧，呢一個 finishing 咧可以幫到手嘅。咁啊，當然睇下你嗰個打磨程度啦。佢另外有一套咧，就係都係4條1萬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就有粗有唔同嘅位置咧，就可能幼身少少啊，或者係圓身少少嘅。咁可能你如果想真係做素組，就買個 set 加埋呢 set 就會比較好啲啦。嗱，呢啲嘅清潔方面係點做咧？其實好簡單啫，我哋只需要咧攞一啲嘅刷啊，或者水咧都可以做到嘅。咁啊，試下用刷先啦，就咁刷走佢，嗰啲粉末咧就會走晒噶啦。呢啲咧之前有牙刷嚟啫嘛，牙刷用完嘅時候咪唔要啦，唔要咪攞嚟做呢啲嘢啦，係咪？當然啦，你自己買一個都得嘅。咁大概清潔完咗咧就咁樣樣啦。當然用水沖下佢都冇問題嘅。試下另外一個啊，呢個就冇咁粗嘅。咁你順紋咧就當然好啲啦。咁但係呢個都不規則紋嘅，冇所謂啦。清潔完咗就係咁啦。最後尾呢個啦。因為始終咧佢有啲膠粒咧碎咗咧都會黐住入邊嘅，
咁所以你順翻住紋啦。嗱，因為呢度全部都係斜紋嘅，咁你順住嚟刷咧，咁就容易刷乾淨啲啦。你見到分別啦，係咪？當你清潔咗嘅時候咧，佢嘅效用亦都好啲，因為冇咁多嘢 fill up 住嗰條罅啊嘛。咁當然啦，記住啦，呢塊玻璃嚟嘅，你就唔好太大力啦，係咪？唔好太大力屈斷佢噶，你揸住係冇問題嘅。好，大概清潔完咗啦，就係咁樣樣啦。3條喺晒度，咁你咧收翻落個膠盒度咧，咁就可以下次再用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直接睇下呢個成品啦。其實咧，我重複咁樣做嘅時候咧，冇錯係做到光面嘅。咁但係佢缺點就係因為咧，佢就對於呢個嘅要求，對呢個平面要求相當之嚴謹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唔平嘅時候咧，就會做到有啲光有啲暗嘅情況啦。但係對於如果你想磨平嗰啲水口位嚟講咧，基本上你見唔到嘅，摸都摸唔到，摸落去好絕手嘅。你可以 feel 到咧，佢做得好好嘅光滑嘅。呢邊嘅情況亦都係一樣啦。呢一格仔咧，直情係好 perfect 添啊，完全係好光面嘅。但係呢度咧，因為佢凹咗入去啊，咁你知啦，膠有陣時咧，雖然睇上嚟平咧，裡面都可能有啲凹位嘅，所以磨平嘅時候咧，就有啲一岩一巉嘅感覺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始終呢個咧都係創傷性嘅磨嚟噶嘛，即係話你磨得唔好咧，都會傷咗個膠嘅。咁所以都係 recommend 咧做水口位比較好啲。同樣呢邊啦，我淨係做咗出面呢格，成個位咧好靚嘅。咁裡面咧冇做到任何嘢，你見到咧係啞色啲嘅，而呢邊咧係光澤好多嘅。咁所以呢一個 tools 其實咧真係可以代替砂紙嘅。咁但係咧係咪可以完完全全用喺塑組度咧？咁你真要考慮一下啦。除非你嘅技術好高超啦，如果唔係咧，可能對於膠有啲破壞，而做到好似呢度咁有啲一格格咁就唔係咁好啦。嗱，總結嘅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個斯特力呢個打磨嘅玻璃啊，我覺得幾好用㗎。咁啊，起碼咧你可以取代咗400嘅砂紙啊、800砂紙啊，甚至1000嘅砂紙嘅。咁但係到尾咧，可能你都係要用啲1500啊，甚至2000嘅砂紙咧去做最後尾嘅 touch up 咧，就會比較好啲嘅。咁除非啦，你真係諗住做塑組先係咁樣做啦。如果係諗住真係之後會噴油咧，我覺得你就算用完呢3條之後，用咗呢個最幼身嘅打磨玻璃磨完之後咧，都足夠可以俾你去準備上色噶啦。咁所以其實都抵用嘅。況且呢啲咧可以重複使用噶嘛，最緊要啊唔好打爛佢啊。